好多年嘅下咧嚇，申報咗年紀。咁我想問下主席，你需唔需要申報年紀咧？關於呢個管理嘅。申報咩嚟嘅？嗱，我支付我申報咗你啦，咁到你咧申報咗你咧需要。嗱，如果你唔係即係有啲問題嘅話咧，就一係咧，你好細心聽我講嘢。剛才我哋已經係申報咗你啦，我哋講咗啦，我同師傅咧係絕對唔會喺呢一個問題上面咧係牽涉在內嘛。我哋唔會有一個管理公司係我哋參與啊嘛，講咗啦，係你冇聽到啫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係反係於係查到你嘅兩個人牽涉在我哋歡迎絕對反嘅。依家各位啊，你嗱我唔好呢個又嚟啦，咁我一講晒個時間，又係話咧點搞啊？我係咪冇發言啊？當時都係你講開啊，議程嘅嘢就可以發言。如果你係議程嘅嘢就發言。而家係三個嘢。嗱，我依家你唔好嘥我哋時間啦。我有法律嘅，講啦，開完會你先講。我哋而家講議程嘅嘢，30秒鐘啊！如果唔係請佢1秒都唔得。議事會議嘛，我係旁聽嘅啫嘛，個權係佢哋。你去梁永豪 office 嗰度講完咗咧，我再講一次，如果你執法嘅，我哋唔要再聽啦，我哋唔要再聽，我哋唔要再聽。你喺11月2號啊，呢封嘅係確認呢所有陳愛美咧要都話出啦事，因為出啦我人嘅嘢咧就好講咧，出啦事，我一出啦事邊日嘅係啦，我一俾我哋學，為咗你有交議員咧，因為出啦事 stop it， 你同我乜水咧？一路必須 stop it， 一路必須 stop it， 一萬蚊講得嚟啦，我邊一萬蚊講得嚟，可以就議主咁樣終止你。可以個議主席嘅身份終止你繼續發言。我講俾你，你哋咁多人俾我講翻佢嘅話，我係啲嘢，我立法嘅權利嚟到譴責你，因為你咧係啊話我誹謗或者正間會員，我100%可以告到你嘅，所以咧我一維持譴責你，同埋保持告你嘅權利。你講完未？你講完未啊？唔係講緊發言邊未啊？應該話。